就咁嘅。家陣咧，我咧就得一粒仔，咁咧佢自細又讀書又好好㗎，而且人品又好喎。佢喺班上邊啊，同啲同學仔都好好㗎。但係自從佢讀書嗰陣咧，咪識咗個女仔咁啊，開始拍拖啦。咁咧佢就變晒啦，成個人都即係變得好偏激㗎，又好暴躁嗰種喎。收尾咧就同嗰個女仔分開咗之後啊，嗰啲脾氣啊，簡直都唉，從來都冇對我啲父母發過火㗎，佢都對住我哋，佢都會發晒火㗎。咁我兩公婆見到佢咁嘅樣咧，我哋咪帶佢去睇醫生咯。即係你都知啦，係咪？做父母嗰啲見到自己個仔咁嘅樣啊，肯定個心啊，肯定囉囉攣㗎嘛。得個嗰啲醫生啊，同我講話我個仔咧有嗰啲咩精神分裂症喎。唉，阿小圓姐，我哋啊，真係都好咩噶啦，已經係即係問嗰啲朋友啊之類嘅人，佢哋都介紹我哋去幫佢睇噶啦，我哋都好努力咁樣去幫佢治療噶啦。真係好彩，收尾咧通過食啲藥啊，同埋嗰啲治療啊，咁已經好咗好多噶啦，基本上咧都七七八八噶啦，都同我哋正常人係冇咩分別噶啦。咁收尾通過啲朋友仔介紹咧，就識咗一個女仔咁咯。嗰個女仔咧，人咧樣子都算可以，屋企啲條件咧就唔係幾好咯，學歷都唔係好高。但係我個仔佢中意啊，嗰個女仔咧佢亦都中意我個仔。咁咧，即係對方父母反對係咪？對方父母都冇反對嘅，即係我屋企啲家庭條件都算可以。咁出現咗咩問題啊？如果咁樣嘅話？咁咧，佢哋嗱拍拖咗3個月之後咧，就即係諗住話攞證咁啦。咁我哋做父母嘅，肯定都要商量好嗰啲禮金啊之類嗰啲嘢噶嘛，係咪？你覺得禮金多係咪啊？咁又唔係，佢哋話6萬蚊禮金，咁我哋咧都好爽快咁應承咗。即係畢竟咧，依家娶個女仔唔係好容易噶嘛，係咪？6萬蚊我哋屋企又俾得起，咁咪俾咗佢咯。嗰啲衫金啊之類嗰啲嘢，我哋都即係佢哋提嘅要求，我哋都滿足晒噶啦。咁發生咗咩事啫？如果咁樣嘅，咁既然都同意啦。但係呢個女仔咧，佢同我個仔結咗婚之後啊，成日就因為一啲咁嘅雞毛蒜皮嗰啲咁嘅小事咧，就即係同我個仔啊嘈交啊。咁有乜嘢？我想問下你咧，佢同你仔嘈交，咁嘈交咪等佢兩個去拆掂佢咯？你想點啊？即係你都知我個仔之前有嗰啲問題噶啦，佢就可能即係佢講嘅嗰啲言語入邊咧，就可能刺激到我個仔啊。咁我個仔咧，佢可能當時啊三更漏夜嗰陣時，佢哋兩公婆喺房嗰度嗌交啊，可能咁咧就我個仔當時啊就發病啊嘛，半夜嗰陣咧就綁住咗佢啊，將佢嗰啲頭髮都剪鬼咗人哋嘅。有冇整傷佢啊？冇㗎，當時冇傷害到佢㗎，就係剪咗啲頭髮㗎咋。但係咧，佢咧就好大聲咁喺度鬧我個仔咯。佢就話我個仔啊黐線㗎，咁又話咩唔正常啊咁咯，即係講嗰啲語言啊，即係好刺激到佢，因為我個仔佢唔受得刺激㗎嘛。咁當時就搞到我個仔個心情可能更加之暴躁咁啦。咁啊又撳低佢，又喺度剪佢啲頭髮，剪到人哋光嘟嘟咁啦。你有冇整親佢？係剪頭髮，但係冇傷害佢係咪？冇㗎，就係剪咗佢啲頭髮㗎咋。冇傷害到佢㗎。咁收尾咧，我個仔佢冷靜咗落嚟之後咧，佢可能即係清醒翻咁啦。佢就覺得佢自己就唔啱㗎啦。佢知道佢自己做錯咗，都同佢道歉咗㗎。但係個新抱咧，佢就係都話要搬出去喎。我問佢啦，係咪先？我問佢你搬咗去邊啊？咁佢又唔肯同我哋講喎。打電話佢又唔聽。但係咧，我亦都知道啊，佢當時佢已經有咗㗎啦，阿小圓姐姐。咁你諗下，佢家陣有咗喎，佢打電話又唔聽，係嘛？你去邊度又唔話俾我哋知，咁我呢個做個家婆嘅，我肯定要驚佢啊，將嗰個孫啊打咗噶嘛。所以啊，我依家我真係好心急，好焦慮啊，小圓姐姐。成個月落嚟啦，我都唔知佢去咗邊。呢個月啊，我都未瞓過一餐好覺啊，陰公。我想問下你咧，我想問下你嘅姐姐，佢知唔知道咧？你個仔有病啊？佢唔知㗎，因為當時我個仔已經好返啊嘛，係咪？我哋又冇必要話講呢啲嘢啦。我當時又冇同佢講嘅。咁你點解唔告知人哋咧？佢有呢個咁樣嘅病史，你又隱瞞咗病史啊？
咁我諗住係咪先佢都好翻啦，就無謂再講啦。我費事啊，因為呢啲嘢搞到佢哋兩個後生嘅係咪？反正我想問下你咧，隱瞞病史咧，屬唔屬於隱瞞病史啊？佢咁樣嘅情況屬唔屬於隱瞞病史啊？屬唔屬於啊？你屬唔屬於隱瞞病史啊？你咁樣應該屬於吧？啊，呢個三家姐我練下佢啊，你屬唔屬於隱瞞病史啊？人哋話屬於嘅喎。屬於啦。你就算你好翻都好，你都要同人哋講㗎，尤其是你呢個係可大可小嘅病，明唔明？但係佢當時都好翻㗎，好翻佢而家乜事都冇嘅。咩叫做歷史啊？咩叫歷史啊？好翻又如何？係咪啊？如果你咁樣同人哋講咗，人哋會介意㗎嘛？係咪？介意你都要承受㗎啦。好老實講，你介意嘅咪一齊咯，唔介意嘅咪分開咯。你要幫人哋㗎，你唔可以咁自私㗎噃。咁又唔係咁講㗎，咁嗱又唔可以話將係咪先過往嗰啲歷史啊都講晒出嚟㗎嘛？邊個冇過去啫係嘛？再講一啲呢啲，咪要講咗俾人哋聽，所有嘅事都講咗俾人哋知咩？你情我願㗎嘛？呢啲你而家咪叫做騙婚咯。咁我都唔算騙婚㗎啦。我冇呃佢喎，嗱咁佢當時啊要禮金啊，要咩3金5金嗰啲，我都應承晒佢㗎喎。佢要乜係咪先？你都要應承我都俾晒佢啦。你想娶人哋就係要呢啲條件㗎啦，但係你正常嚟講一齊生活㗎嘛，你係咪應該你同個譬如我而家去拍拖，我有自己即係某啲病徵嘅，有啲病歷史嘅，我都要話俾人哋聽。你情願嘅你咪嚟咯，唔情願嘅你分開咯，就係咁簡單。但係佢哋兩個當時啊係兩個係互相愛㗎，你。真心相愛㗎，佢哋拍過拖㗎嘛，係咪？佢自己當時都冇發現。未曾深愛嘅時候，你已經要講啦。咁佢哋兩個啊拍拖嗰陣啊，都冇話係咪先？都佢自己都唔發現，而且啊我都對佢好好㗎。以為你發現，你都話你佢好翻喎，點發現啊？咁咪就係咯，我個仔係好翻啊嘛，已經冇嗰啲問題啦嘛，仲使乜拉出嚟講咧？咁佢好翻啦，就唔使講啦，係咪啊？依家係佢啊，搞到我個仔發病喎，我個仔本嚟係好翻㗎喎，依家係佢唔好啊，唔係我個仔唔好啊。阿姐啊，你講。如果你本身係不孕嘅，咁我冇事㗎喎，我個人完全冇事㗎喎，但係你係咪要話俾人聽我不孕啊？咁不孕呢啲性質又唔同㗎嘛，係咪啊？呢啲要傳宗接代嘅，我個仔嗰啲本嚟就係好㗎嘛，係咪啊？你一定姐姐唔好拗呢個問題，我哋唔好拗呢個問題，姐姐。首先我想知一樣嘢，你而家係咪好擔心你嘅新抱出咗去住之後，喺你哋唔知情嘅情況下，佢會夾咗個小朋友？你係咪而家好擔心呢樣？我肯定擔心呢樣啦，係嘛？我聽到你講呢樣嘢嘅，所以而家你係好擔心你嘅新抱係會夾咗個小朋友，係咪？就係擔心呢樣，係咪就係擔心呢樣？咁又唔單止擔心呢樣嘅，咁我都好中意我呢個新抱仔㗎，我都想佢翻嚟。而且你而家上嚟就係想阿小圓幫你揾翻個新抱翻嚟啫，係咪？咁肯定啦。阿姐姐，如果俾我我俾我建議咧，因為你自己有欺騙人哋在先嘅，你睇下咧，如果你呢個新抱唔願意嘅，你就唔好強求咯。我講嘅，我唔係話勸人哋去分開，我只係嗱，姐姐我同你講一樣，你而家係擔心，係你擔心個肚唔係你嘅啊！我意思就係，如果你唔係佢擔心佢唔要個 BB 啊，你就係擔心呢樣咯。而家我同你講一樣，姐姐，如果你新抱係要去到某院，你哋係有騙婚嘅，你知唔知？拗嚟冇用啊！我俾呢下邊嗰個姐姐講，我就講呢樣啫。我淨係有一個問題，就係好咗點解會發作？萬一以後發作起身控制唔住，傷害個 BB 咁點算？殺死個 BB 咁點算？唔係啊，而且佢仲有圍乜嘢嘅喎？圍乜嘢嘅喎？會唔會圍乜嘢傳啊？會嘅。呢個我唔知，我而家接緊啊。佢呢隻會嘅。呢隻有機會。因為如果你睇得好㗎嘛，去醫院嗰度係嘛？點會有呢啲嘢啫？姐姐嗱，睇得好，你個仔點會發作咧？佢個仔曾經有過呢樣嘢嘅，跟住佢去做婚檢嗰時要講明，人哋會驗㗎，因為我個女去做婚檢嗰時，人哋問你有冇啲咩病咩事啊？你有冇乜嘢？人哋問過晒你㗎。如果做婚檢，邊度會有呢啲問題啫？我屋企啲家族都冇呢個，我屋企啲家族都冇呢個情況。唔係啊，姐姐，我同你講，你咁樣會害咗人哋嘅個女仔。
你害咗人哋嘅，你而家隱瞞病史啊！咁你咁樣嘅情況，你可以醫，但如果你人哋話唔介意你有呢個咁樣嘅病情嘅，我可以嫁俾你嘅，咁係光明正大、光明磊落。但你而家你係為咗一己私欲，唔想你自己個仔受到啲乜嘢傷害，你自己希望可以可以有後代，或者希望你個仔可以有好嘅正常人嘅生活，而隱瞞咗呢件事，咁樣你就大錯特錯，姐姐你唔啱啊！姐姐，人哋去某院一告你，你哋係真係呢個隱瞞病史，會告你騙乜分㗎？如果你唔信嘅，你試下啦，姐姐，我哋講你唔信咋？尤其是呢種病例咧，佢係精咩神分咩裂㗎嘛？你查下，你哋幫我度量下，你幫我查查。隨時隨地都會翻轉頭嘅。萬一害咗個孫，個孫遺傳咗咁點算？係啊，咁你個孫點算啊？姐姐，等你個新抱同你個仔兩個處理啦。我希望我查一查嗱，我而家點先下嗱。但係咁喎，家陣我覺得我呢個新抱咧，佢先至係呃咗我屋企㗎。你諗下，佢屋企係咪先家庭條件唔係幾好？嗱，佢要6萬禮金，我哋都好爽快應承咗，又話要嗰啲3金5金啊，係咪先？依家嗰啲銀紙加埋都成10萬蚊都有啦。我依家懷疑係佢哋屋企唔係，姐姐你嘅意思，你新抱可以同你個仔分開，你攞翻晒啲錢翻嚟俾你，係咪咁嘅意思，姐姐？哦，佢係咁樣㗎嗱，你睇睇啦。嗱，佢係咧基因同埋環境共同作用嘅。咁如果家族之中咧，特別係父母兄弟姊妹有呢啲嘢嘅，佢會比較高咯，還呢個東西。咁亦都可能有攜帶嘅風險。就算個小朋友，你個新抱留落來生個細蚊仔，細個開始喺爸爸經常發作、經常施暴嘅環境之下，唔係話點高嘅，會唔會受到好大嘅傷害咧？有機會咯，係有機會咯。個爸爸成日發作，個細蚊仔會唔會驚啊？會唔會有個細蚊仔發作啊？咁佢係父母一方患有咁樣嘅，就風險會高啲咯。我個仔平時都係咪先？佢本嚟都已經睇翻好噶嘛。如果唔係睇翻好點樣發作？佢邊度會發作先得㗎？再講啊，我屋企啲家族都冇呢啲咁嘅嘢，係咪咁樣？點解你個仔會咁樣？我想問下姐姐，咁而家你係咪覺得你嗰方係一啲都冇錯，係只係嗰個女仔錯？咁梗係佢錯啦！如果唔係佢咁樣刺激我個仔啊，我個仔都冇嘢啦，我就係驚我細蚊仔啫。呢啲嘢可以睇得好噶嘛？嗱，姐姐，你頭先答咗3家嫂啦，你覺得你哋係冇錯，係個女仔錯。咁你想攞翻啲錢攞翻成嘅，你咪去某院告你嘅新抱咯，攤晒出嚟講咪係咯，姐姐使乜上嚟小院度啫？小院都幫你唔到，就咁簡單。你係想攞翻如果你話攞翻嗰個禮金咧，應該有啲希望嘅，可能有少少希望。好希望佢係要騙乜嘅情況下，一樣可以問你攞賠償，因為你騙婚，佢係騙婚冇希望。我建議你咁樣啊，姐姐，你試下去法院啦。你試下去法院或者揾個小律嚟問下，睇下可唔可以攞啊？呢個我女兒個老豆話冇希望，呢個寶藏女孩話冇希望。你哋睇睇。我淨係知道你而家呢一刻就人哋有機會去告你，去問你攞賠償。喂，我又唔想佢話嗱，我同你講，佢話佢睇好咗佢個仔，其實佢個仔未睇好嘅。我個仔喺度呃人啦，你聽我講啦，你聽我講，你唔好追住先。如果睇好咗，我同你講啦，我同你嗌交，同你乜嘢，你會唔會攞把鉸剪去將佢嘅頭髮剪到？即係你求其剪啲就算咁，嗰個都仲係正常嘅。你啱啱講嘅，你好精準咁樣描述，你係全部剪到光脫脫噶，仲要係撳住人哋嚟剪啊！我話俾你聽，你衝動起身嚟，有時都好嬲，你攞把鉸剪去剪，係嘛？剪佢一忽一忽，剪幾忽落嚟，你嗰啲人都係仲係正常噶，剪到光脫脫咁一條都冇咁樣嘅，你覺得佢係正常嘅咩？你個仔根本未好過，話俾你聽，最多好咗幾成嘅，你喺度呃人。我個仔佢平時冇事㗎，佢兩公婆都好恩愛㗎，我呢個新抱刺激佢啫嘛，係咪？點解會刺激佢啊？因為我個仔一路都有食住藥控制住，都冇事嘅。而且嗱，我聽你追禮金冇乜可能㗎。你話人哋騙婚嗱，我同你講。如果你個仔咧，我同你講，如果你生女你就明㗎啦。你而家成日企喺你個仔嗰度，如果你個女揾咗個咁嘅老公，你會唔會叫佢即刻撇人？如果一個正常嘅女仔，人哋擺到明都係一個正常嘅女仔㗎啦，見到佢咁神經喎，攞把剪刀嚟將佢頭髮剪到清光喎，你走唔走？我問你，你走唔走？而且佢仲壞過人，係咪啊？咁如果佢正常，佢做乜唔會喺度同佢生翻個仔咧？人哋都壞過人啦，點會騙咧？而且我話俾你聽，你追唔到禮金翻嚟噶，因為人哋都壞過人啦，人哋將嗰個事件全部描晒出嚟噶，一分錢禮金都唔使再退俾你嘅，你明明都係呃人哋啦。但係我個仔冇傷害佢喎，當時又冇打佢，係咪？依家都結咗婚啦，係咪？你都嚇到人哋半死啦！我話俾你聽，你今次係剪頭髮咋，下次就唔係噶，你已經嚇到人哋半死啦。今次嚇到人哋都冇命啦，話俾你聽啦。今次攞剪刀，下次唔知攞乜嘢。
我問你一個正常人會唔會俾佢嚇到半死？係啱咁啱唔好食藥啫嘛。佢如果食住藥嘅話係正常㗎，係咪啊？嗱，係咪？佢話啱啱嗰段時間冇食藥啦，係咪啊？係啊，姐姐，如果你咁樣唔得㗎，你咁樣你要個 BB 都有問題㗎。佢未睇好，佢根本都未睇好。連我哋都呃埋啊，姐你而家係啊，仲有一個問題啊，姐姐你唔算呃啦，係咪啊？梗係算呃啦，傻佬嚟嘅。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咧，你個 BB 你食藥嘅話，你唔可以要嘅，你可以問下醫生㗎。譬如你個仔食緊精神病嗰啲藥，絕對唔可以要㗎。你唔信去問下啦。你仲叫人哋生，你想害死你個後代咩？係啊，到時候你有排去睇啊。要同你嘅親家講，喳臨揾到佢女啊，打咗佢啊，話俾你聽啦。有機會會批咩刑㗎？你係咪？我都有去佢娘家嗰度問過，佢阿爸阿媽都唔肯講啊，唔肯講佢個女去咗邊啊，你話點算啦？我個仔咁唔肯講啦，你唔係啊，最重要一個問題啊，你係食藥之後懷嗰個 B B 係有問題㗎。如果你生出嚟係害人害物㗎，你知唔知？你唔係害你自己，你係連個 B B 都害埋啊！你明唔明啊？係咁我害咗佢嘅 B B 嘅啫，係咪？你等下我未好，阿姨邊度啊？你食咗藥，你係唔可以去懷 B B 㗎。你去問下精神科嘅醫生啦，夾硬嚟。你有冇常識㗎？好咗就唔使食藥啦，姐姐，你個仔一直都未睇好嘅，就上嚟話睇好啦。我一上嚟我就拆穿佢啦。有冇常識㗎，姐你？因為呢啲病咧，其實佢真係冇咁容易好㗎，唔係咁容易好㗎。話俾你聽啦，佢又會反覆。唔好講你呢啲病啦，抑鬱症都係啦，都唔會咁容易好，而且仲會反覆嘅。人哋抑鬱症比你嗰啲輕幾多啊？嗰啲症狀啊，都輕好多，都會咁樣反覆㗎啦。你有咁容易睇得好？我間唔時都舊病復發嘅。啊，邊個啊？你啊？係啊，反正你唔可以同我個仔。你係咩狀況啊？離婚呢啲嘢啦。我係抑鬱咯。哦，你抑鬱，你上面嗰個姐姐，你話乜嘢？啱先你話乜嘢，阿姨？反正佢就唔可以同我個仔離婚嘅，家陣佢亦都入咗我屋企，係咪先？佢係我嘅新抱，我屋企點解唔可以嚟咧？我再問下你。嗱，我話俾你聽咧，我唔知你新抱咩情況啦。嗱，我話俾你聽，嗱，你聽我講先，我唔知你出新抱咩情況，佢會匿埋起身嚟。如果佢起訴你個仔咧，係一審就已經判離咗噶啦，唔需要走到二審，你知唔知啊？點解嘅？因為佢個仔隱瞞疾病，仲食緊藥，仲同佢懷孕，仲剪晒佢啲頭髮，一審啊，法院絕對會判離噶啦。你仲話唔肯嚟，仲要退禮金啊！你呃咗人哋啊！你害死人哋啊！咩害啊？家陣係佢害咗我個仔啊！如果佢唔你唔可以夾硬嚟㗎！我同你講啦，你唔好你聽我講，你做人唔好咁陰質啦！你真係會害死人！你害死呢個 B B 啊！你知唔知啊？唔係害大人，你又湊到個佬，你湊到嗰個細 B B 湊到幾多歲啊？就係呢個點可以夾硬嚟嘅咧？人係咪要相信科學㗎？呢個姐姐太自私。你去問下個精神科醫生食緊藥可唔可以懷 B B 嘅？你就係問佢幾個字就得㗎啦。佢呢個姐姐係點樣？只要我仔有老婆，只要我有傳宗接代嘅，我唔理其他人，佢乜都唔理嘅，太自私，姐姐你。因為佢係想要呢個新抱去照顧佢佢個仔一世嘅。係啊，太自私啊，姐姐你咁樣唔得。呢啲唔係自私，咁當時個仔你知㗎，不過係差㗎嘛。你有冇諗過人哋個新抱嘅諗法㗎？你有冇諗過你嘅新抱嘅感受啊？啊，呢個朋友真係評論完點自以為是啊！我真係唔明白喎。咁我個仔當時係好咗好多噶嘛，冇㗎啦！你就算好咗好多，一樣係會影響個小朋友嘅。我話俾你知，你走去產檢嘅時候，你今次如果你隱瞞病史嘅，人哋會測你嘅 DNA 或者測你嘅嘢。你個男性你食咗藥嘅話，會影響㗎。我同你講，到時候你生個孫仔傻出嚟，你就知死啊！我想叫你上嚟嘅，不過我費事公開。嗱，你係女人，你冇可能唔知道，即係無論男女懷孕期間，佢食啲藥啊，佢都要經醫生同意啦。佢問你嗱，譬如好似你正常一個女人懷孕嘅時間，佢感冒嘅時候，係咪都好謹慎㗎？啲醫生開藥。冇錯。咁你特別呢啲咁嘅，我又想問啦，咁依家應該點算啦？係咪先？我個仔有問題，佢應該翻嚟照顧㗎喎。點算啊，姐姐？嗱，人哋想嚟，你冇辦法，因為你係屬於騙乜嘢嘅。咁但係如果呢個女嘅話咧，佢如果係想咩嘅話咧，佢可以去醫院嗰度評估下。特別我哋依家食緊呢啲咁嘅藥，好影響好大㗎，我都唔敢周圍肥啊，姐姐。即係點啊？即係唔夠膽去揾。因為我哋食咗呢啲。阿豆，你哋唔好講住。我上個5號嗰日，我約咗一個嗰啲醫生，就係精神科嗰個。我講一件事俾你聽，我去攞糖啊！哦，我人哋會肥添。你肥聲頭咩？我去攞糖啊！你聽住我講先啦，我攞糖。聽。前頭嗰個就係我啱好掛到個教授喎。前頭嗰個就係4個月頭都唔要得啦。
嗱，咁呢個你自己睇睇啦，姐姐。係啊，因為你佢應該同埋狂躁啊嗰個。點算啊？你快啲嗌你個新抱去，最好帶佢去檢。嗱，你咁你點算啊？樣，我同你講，你首先你係要醫你自己嘅思想，你明唔明啊？即係你生個小朋友，你要確保佢生出嚟健康係正常嘅，你先等佢生出嚟。呢個第一，第二，你儲個三寶擺到明，你就係呃人哋嘅，你冇理由咁樣攞10萬8萬出去，作為一個禮金咁要人哋對你個仔孭一世責任㗎。如果你生個女係嘛，你咁樣嘅話，你個女婿係咁樣，你制唔制？我問下你。冇㗎姐姐，你就算30萬禮金你都攞唔返。因為你係屬於騙乜即係你嘢？做人咧，你唔可以淨係企喺你嘅角度入邊去諗嘢噶。你有冇諗過人哋個女仔咧？你做人唔可以咁陰質嘅，話俾你聽啦。我哋食嗰啲藥啊，全部都有寫明，即係咩壞咩嗰啲，唔能夠要噶。到八大瓜嗰度再重新治療咧，你就用得個喺個入邊治療，因為呢啲咧好容易即係走到極端嗰部分嘅。所以咧，我已經係10幾年啦，我都已經有經驗啦，因為我又入過去嗰度住過2次，即係八大瓜嗰度入過2次啦。咁我又睇到好多，即係有呢啲咁嘅案例啦。喂，呢個演說係咪香戀嚟嘅？係啊，唔係，係啊，唔係，唔係，你叫佢雪姐啦，你叫佢雪姐啦，唔係呢個雪姐嚟㗎。你叫佢雪姐啦，你叫我雪姐啦。係啊，係你當佢唔係啦，你當佢唔係啦。哦，咁咧我聽緊，你哋講。咁咧你就帶你個仔去，最好咧就去一間，即係佢平時去咗邊度睇嘅？佢平時都係去嗰啲八院嗰度啦，精神科嗰啲啦。咁你咧就帶翻佢。八院喺邊度嚟㗎？影住。八院應該去到咩啦？去到元村黃埔嗰頭咁滯係嘛？係啊。係啊，我都覺得佢係元村黃埔嗰頭噶啦。因為佢越遠就越長嘅。咁咧你就去翻嗰間醫院嗰度，就帶翻你個仔去。你呢幾日咧，你必須咧，你同你嗰邊聯繫，叫你個新抱最好咧就去精神科嗰度睇一睇。如果唔得，你哋就即時快脆嗌佢搞掂咗佢，因為呢啲唔拖得又唔咩噶。唔係冇乜嘢咧，唔好嗌人哋就去芳村就去芳村呢啲係唔能夠一樣嗌芳村嘅。嗱，姐姐，我講你知，你呢啲咁嘅情況咧，最好係問醫生會留院會唔會好啲？係啦。如果可以嘅話咧，就留院，即係話。咁呢個姐姐應該廣州嘅嗰啲人打咗咩嘉禾、望崗、史八啊？唔好講呢啲啊，姐姐，人哋個個人都知道你喺邊度啊。啲醫生咧，佢會有個系統性嘅咁去幫你嘅仔去治療嘅，因為我啲咁輕強嘅嘢，我有2次啊，個醫生都嗌我去煮住啦，我唔想煮。點解而家咁多人精神有問題嘅咧？係啊，仲有一個問題啊。其實我話俾你聽啦，其實好大機率咧，嗱，你聽我講啦，好大機率係遺傳嘅，包括嗰啲自閉。好大嘅機率，嗱，你唔好話嗱，你首先聽我講，你唔好話你呢邊冇，你老公嗰邊冇，但係呢啲咧，嗱，我話俾你聽係有隱性遺傳嘅，即係你老公嘅阿爺個上一代嘅阿爺就有可能有，即係有隱性嘅，你知唔知啊？隔代啊！係啊，我呢個都係影雪姐傳染俾我嘅。係咯。唔好講呢個咯，講呢個，其實都好難嘅。你咧而家咁多自閉兒。我俾啲意見你咧，就係咁。你首先一個問題咧，你就帶埋講俾你親家嗰邊聽。而家係咁出現咁嘅情況，最好咧就帶你個新抱同埋你個仔一齊去嗰間醫院嗰度。咁咧，然後做佢有一個評估㗎啦。你哋講。咁咧之後咧，你個仔咧肯定如果咁樣家下出現咁嘅情況，最好咧就嗌佢喺嗰度住院，因為佢住院咧有個過程㗎。一齊聽醫生啦，好唔好啊？影雪姐，我哋都唔能夠亂判嘅，特別係咧大家食開頭藥係咪先啊？夠鐘食藥啦，咁然之後咧，唔係啊，即係我意思講俾你聽，嗌佢去到嗰度，醫生就會拉佢慢慢調噶啦。佢都識噶啦，佢都識啦，佢都仲有一樣嘢，你其他嘢咧，嗱，我同你講，你其他嘢都係輕事嚟嘅。你個仔點樣治療？你個心抱個肚嗰度咧，你就要諗辦法啦。你真係要諗辦法，你唔好話，哎呀，生咗出嚟個孫，你要確保一樣嘢嘅正常，係啊，就係呢樣嘢啦。就係咯，我嗰樣嘢咧，你只有嗌醫生去評估嘅啫。依家咧，我個新抱我打電話俾佢，佢又唔聽啊。你咁樣啦，我估計我覺得佢應該唔要嘅。如果發現呢啲問題，同埋有一樣嘢啊，你唔可以阻止你個新抱做任何嘢，同埋你個新抱係會驚咗你個仔嘅。不過咧，我覺得佢外家嗰邊咧都冇咁蠢嘅，都去醫院嗰度問嘅。姐姐，但係佢依家佢外家嗰邊唔知道呢件事喎。佢依家講上嚟，佢話佢新抱一直都唔知佢個仔有呢啲病嘅喎。應該知啊。佢點解應該知咧？佢啱啱就係話佢點解應該知咧？你話一個正常嘅人無啦啦咁樣去即係話一受少少刺激就剪晒個老婆嗰啲頭髮嘅話。
你覺得呢個人正常咩都？知道噶啦，佢娘家嗰邊依家知，以前嗰陣啊唔知嘅，知但係小圓姐姐咁啊，依家我打電話俾我個新抱咧，佢又唔聽啊，唔聽或者係唔要啦個 BB。我又想你幫我打個電話俾佢，睇下佢肯唔肯即係接你電話咁咯。其實講真嗰句咧，唔係話我乜嘢，我同你講咧，如果真係我覺得呢個世界上所有阿媽，即係如果人哋係佢呢個女仔嘅阿媽，係99.99%都唔會俾個女要嗰個 BB 嘅，即係唔係話我話你乜嘢啦，真係嘅。即係做人唔可以咁自私嘅，你就係諗你自己，你嚇死人！你叫人哋嗰啲生女個點算？我問你，人哋真係慌個心入邊慌到不得了嘅，你咁樣搞法係咪啊？即係由你祖宗18代開始查喎，仲要查代你近代個醫院嗰度有冇啲咁嘅病喎？真係你嚇死人啊！聽到都得人驚啊！唔係話傾，唔係話啲咩病，你就咁樣啦，你唔好撩佢住啦。如果佢唔要就唔要啦，你帶你個仔去食藥好過咯。咁好啦，咁我聽你哋講啦嚇。我都唔得閒同你哋傾啦，我個仔佢依家仲喺出邊，我都要勸翻佢入嚟先啦。我仲有啲事，咁阿小圓姐姐好多謝你，同埋呢啲朋友仔咁幫我俾意見我。你多謝佢哋好啦，因為咧幾個患者上嚟勸你啊。唔使多謝，我唔係患者啊，唔好話我係患者，我好正常嘅。唔使多謝啊！已經有3個患者延咗上嚟啊！我話俾你知。我知係咩啫？好多謝你哋，好多謝你哋大家嚇。有咩問題得上嚟係得一個針針唔係嘅咧，個個都係嘅。係，好翻噶啦，不過一下。